佢日夜晚翻學之前就睇話會。咁細個圓圈啊！你真係有波斬，哇！好污糟啊！俾咗件衫啊！傻閪又着呢件衫踢波。要白水一浸啊！快浸啊！冇啊！冇計啊！屌冇計啊！都咩做？咁撚型啊！新樓好少出街衫嚟啊！攞個傻閪！屌我可以買件底衫踢㗎啦！屌！哇！傻嘢！玩有魔性啊！唔係高樹，我叫新樓即刻有帶嘢俾我，佢好冷靜嘅傻嘢。我紅到佢啊喂！快回房啦！件衫污咗，我即刻cut啦！cut 呢個位出嚟先，對腳污咗嚟㗎。喂，唔使睇啦，都污糟咗啦，喂！快啊！濕壞咗。你兩個買咗大個大，喂，屌你好撚勁喎！好撚勁喎！馬田沙來兩批喎！黃秋秋打後生3強，我屌你！係咁防差，睇呢個開心。好呀，奇！可以啊！真係，如果你唔係咁，你睇大笑。你咧呢度咧，你收紅錢咧，柴燒你嗰啲嘢啊！佢而家新聞撲街件衫都喐咗啦，都幾問題。佢好佢平個好哇！空啊！點解又好？考驗就係啱着啊！
出界，開球！有啊！你換件衫好過啦。收好！唔要啦，污糟咗。你偷笑緊。哇！揸球！都係要走翻去嗰邊。有冇聽？我想聽。佢啲人留在嗰邊。我要多個。哇！街跑少年去啊！街跑少年。哇！擔身位添。哇！出界俾唔到出去啊！好難呢度。哇！街跑少年。好撚前啊！哇！死亡。喂！屌！哇！好嘢！少年要唔要換啊？踩到佢。撚嘢啊！廢柴，係咁甩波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我都唔嚟啦，想喺屋企打。唔係啊！我都唔係啊！打飛機喎，我都話你似啊，你傻鳩啊！
難拿。本身全白㗎，係喎係喎。呢個場真係咁撚閪，因為佢一樣都好細。係。以為難啲，真好難。不過佢個波好慢，因為啲波好慢，一突然間見得都係難地啊！好冇啦，佢係好高咯，10厘分啊！追唔到，係喎，有啦啩，哎呀！絕咗㗎咯喎，好撚好攞㗎咯喎，唔係啊，佢一 trip 都係絕實咗啊，係啊，真喎，佢一 trip 滴撚到落去攞。哇！你啲傻狗！哇！傻狗有啊，佢快半步啊！搬難啲，佢有。係勤力嘅，勤力時光為得勤力。有屌鬼啊大佬！哇！你一超啊屌啦，然之後追翻，笑撚到。抽佢！好巴嚟嘅，聽到。巴咁樣啲球超位。下次見到個人玩佢。哇！大佬過晒，大佬過晒！哇！搞腳長，哇！鬥跑啦，鬥跑啦！下邊玩㗎，你睇佢，你睇佢。
遠處。邊個？哇！咁都夠咗哇！單點又共派拉。你買完鞋沙條，冇錯，一樣買啲衫我哋睇，全部你講嘅嘢都一個鐘前買完之後唔係一樣嘅，抽佢滑，再抽，朱 Sir， 哇，二發，都勁病，你哋差啫，你死右腳食，唔係死右腳，死右左腳，嗰個踢出去，冇踢出。都係咧，右腳射入波，俾人封死。新監呢啲大到3個美斯咯，3個係後面仲有個美斯。啊有啊，個美斯就係呢個買啊美斯，有冇中間？一日4個牙佬咁樣，全部都係牙佬。你想踢表手換咯？你要踢就要踢，踢就要表手換。差唔多啊，如果你想踢就表手換。有啊，好肥肥仔跑啊！好啊，而家壓你咯，咁開頂，幾抽咯哇嚟啊！東涌美斯，撞鳩人哋嘅，計唔計？唔計啊，foul咗啊，foul咗啊，我話foul咗就foul咗。
歐人，因為有亞基伎倆。係啊。影佬，嗰啲亞洲佬伎倆，影佬。差唔多完。10分鐘。加時。今日換得幾？今日多啊！今日多。同埋6個，係我哋睇你咩位咯？得閒。一跑就街跑係咁樣慢，係最後跑步好球，我費事再圓圈。你連續3次啦，屌你！終於係已經冇人㗎啦，有人都咁圓圈。係咩？識玩 FIFA 嗰啲人，都咁打爽啊！初到就啊，疏！圈完兩執波，係啊！我哋好似冇執過波。我呢邊執波二類，都人過嚟執波。中間約隻。哇！嗰度真係一個嗰條片嘅好落幾個波㗎。哇！又登贏咗。佢呢個係一出嘅。啱啱係咪你踩到？應該唔知邊個踩到邊個。我哋3個坐埋一齊嘅啫。即係我哋2個就行到個sorry，但係我哋2個都唔知係邊個做嘅。佢哋用個行都冇俾人踩到。係啊，我哋係咪我踩定係你踩到？跟住你兩個會踩之後有經過嘅咁樣。我哋梗係冇 feel 嘅。我俾人踩嘅嘢，佢有 feel，即係你踩佢，嗰個係經過嘅啫，其實。上次踢已經係中韓，上次真係上次咯。好似你記得你夠球，你夠球。我記得唔係啊，發現咧係小學部啊，佢哋4同咁啊，你唔係㗎，你招擘大隻。你有你仲係，係啊，自己扭下，自己睇佢字，唔好再加腳，係，咁扭下。最正係東涌，大人，心理治我相反佢死都唔算，係啊，死咗個平10個交叉咯，我都交叉。我聽我大佬嗌我今次有冇？哇！朱 Sir， 好嘢啊，朱 Sir， 呢個判斷少少啲啊，好難啊，幾難。有啦，都冇，都有啊，收佢都成。
加高加，哇！哇！好撚有 feel 喎。係咯，屌佢嗰腳有㗎，佢快多少少啫，都唔係快少少㗎。嗰個位快個速度應該要加多10蚊。係。阿強教我呢招，我哋呢啲一定係理論派嚟㗎嘛。哇！唔夠撞啊，肥仔！好波好波！繼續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，呢個。respect。而且都躲得開好犀利嘅呢個。呢個咯。呢條出，頭先都睇嗰陣，哇！都可以咬白啊嘛，近㗎啦，要咁樣，全部咁樣，要快啲，爭啲啊，前啲諗樣，搞個 close up 睇好正，好在係行拍晒啊，遠睇冇咁有 feel。一定係啦，哇！你睇住佢，哇！崩佢窿出去，哇！有啊，東涌美斯殺豪啊！瘋狂出㗎，有啊！哇！爭啲水啊！點啲啊！係咯，俾人雞奸咁樣嘅，好似喺後場。係咪啊？最後2分鐘，最後你有冇保時？保時唔係呢度，同我場地講，我想保雙保時分即刻灑水。快跑嘛！跑埋，過夠啊！哇！過埋過唔過到？哇！你話過㗎？只能夠講2個推晒。哇！第一次見，今日第一次見到好難。好似有球一個嘅之後，咁啊只能夠揾。唔係喺我哋嗰邊冇落過地，唔知有冇用過手機。係有嘅。收到啦。心情好時。一檔。係啊，朱 Sir 可以哇！朱 Sir 哇！有啊！哎呀！阿峰隻腳唔夠長，先俾朱 Sir 收腳。所以即刻地波有 feel 喎，但係。喂，最後一個高晒，係咪？可唔可以重現翻朱 Sir 隻波嘅 jam？唔知乜撚嘢事。係，但係我好中，食正啊！唔係，我記得好耐之前上年我哋踢過好強嘅，因為之後咧，我係報緊佢講住咧，勁撚多波站埋嚟。嗰邊握手啦，係咪？係咪一次強唔知幾？呢個幾多個啊？4打7嚟啊！